做乜嘢啊？我冇啊。咩啊？我冇嘢啊。我覺得好多圖啊。點解啊？而且人哋唔揾你啊？咩想跟你食嘢啊？唔係，佢揾我食嘢。好多企？點解啊？唔知屋企冇實實揾我食嘢。Because黐線，因為佢冇嘢做啊。咁我催咗佢翻工。我 miss 咗啦。好耐啊，翻去食。Valentine's breakfast 㗎。我都係 food court 食啫嘛，今日個 Valentine's 嗰個 lunch。啱咪咯。嚇？你 midnight 啦 ，Valentine midnight 啦你。係喎 ，Valentine midnight 咗啦，你琴晚。你最 early 嗰個啊？嚇！佢個樣唔會咁嘅，佢好正經。唔係應該咁。To 咩 ？To great responsibility comes with great power。咩啊？能力咩能力越大？我覺得你似嗰啲咧，嗰啲低能嗰啲突然間嗰啲咧，嗰啲叫做探金信兒童啊。咩 SD 啊？SD。你架車好舊咩嚟㗎？轉手錶嚟㗎。喂，唔好傾住，唔好。我都買咗架喎。哇！即係咁，真係㗎。係啊，應該係嚇？你喺邊度買？你呢個找數，我錯啦。你想買咩啊？喂，我唔知啊，邊度平？你頭先嘥輸咗啊，唔係唔認數啊？